咩嚟㗎？係啊，其實好衰唔衰？我之前其實都拍過嘅，不過冇呢只咁靈活。你睇下，拎咗個頭啦，你睇下。
大家好，嗱，唔好以為我有開遙控器啊，但係其實我而家係冇開遙控器嘅，我係靠佢呢個叫定向跟隨，睇唔睇到後邊隻鹿啊？我而家靠佢自己嚟啊！嗱，向側飛，你唔好撞埋嗰條鐵道啊！呢隻鹿咧係好勁嘅，睇我頭先條片係咪好勁咧？因為頭先條片咧就用手掣遙控，咁我而家咧玩一樣嘢就係飛行中我想用手掣遙控嗰啲，哇！呢樣嘢成台凳好靚喎。喂，原來呢度真係方便你企喺度睇嗰隻嘢嘅喎。呢個角度嚟睇隻嘢睇完整㗎啦。嗱，佢而家影翻埋嚟咧就係同我影晒全景啦。你唔好咁快翻埋嚟住啦，我唔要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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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因為咧，觀眾貨車休息點，但係嗰邊就係隻大鹿啦。點解我會有得大鹿喺後邊咧？嗱，有人揸車。如果有睇過個片嘅人，喂，係啊，慢慢走喎。如果條路吉車嘅話，你就大鹿喺後邊，係啦，跟住你坐後邊，真係司機。拜拜，係啊，大鹿喺後邊啊。